去到 MC 嘅第16條啊，咁啊一條非常好嘅題目啦，咁啊題目就係關於計面積啦、sector 嘅面積啊，之後同埋一啲圓形嘅 properties 嘅一個題目嚟嘅，咁一齊望一望條題目先。咁啊題目咧就有兩個嘅圓形，咁啊一個大少少嘅就叫做 ABCD，而另一個咧就細少少啦，咁啊叫做 BEDF 啦。咁啊大嘅圓形喺呢度啦，ABCD 啦，而細少少嘅呢個圓形咧就叫做 BEDF。咁啊，題目咧就 given 咗咧 AC 就係呢個大嘅圓形嘅直徑，咁啊，即係 centre 就會喺 AC 上面嘅其中一點。咁啊，另外咧，對於細嘅圓形咧，咁啊，我哋知道咧 BD 咧同埋 EF 咧都係個 diameter 嚟嘅。咁啊，BD 同埋呢個 EF 咧都係個 diameter。咁啊，兩條嘅 diameter 咁就會有一個相交點。咁啊，呢個相交點咧就係 G 咧就會係 AF 啦，咁即係EF 啦，同埋 BD 之間嘅一個相交點嚟嘅。咁啊，兩個直徑嘅相交點，即係代表住呢個 G 咧就會係個 centre 啦。G 咧其中一個好關鍵就會係個 centre of 個circle BEDF。咁啊個故事又繼續咯喎，咁啊 AC 咧咁就會 extend 啦，咁啊令到我哋會有F 啦，咁所以 AF 係一條直線嚟嘅，而 C 點同埋 E 點咧都係喺 AF 上面嘅其中兩點嚟嘅，咁啊俾咗啲長度我哋，咁啊分別知道咧 AG 嘅長度就會係12 cm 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我哋亦都知道呢一個嘅 CG 嘅長度咧就會係4。咁啊，題目就叫我哋去揾一揾咧個 shaded region 嘅 area，咁啊 correct to nearest cm 而設。咁啊，好重要啊！去親圓形嘅題目嘅時候，我哋好多時要 define 咗個 centre 喺邊一度先啦。咁我哋會見到 AC 係個 diameter 嚟嘅，咁所以咧4加12再除2，咁我哋就會計到咁啊個 radius of 個 circle ABCD 咧，咁就會係4加12再除2，咁即係8 cm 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喺8 cm 呢個位置上面咧，咁我哋 define 咗一個 centre，我哋叫做 O，咁啊一邊就係4，另一邊就會係8。咁啊 O 咧，咁我哋就 define 咗佢就會係 centre of 個 circle，咁啊 ABCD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將 OD 連埋啦，咁啊亦都可以將 BO 連埋啦。咁啊，形成一個 sector。咁啊，呢條題目咧，我會點樣做咧？我會分3 part 去做嘅。咁啊，第一 part 我就會揾一揾呢個黃色圓形嘅面積。咁啊，第二個部分，咁我就會計半圓嘅面積。而第3個部分，我就會計埋咧 BCD 呢一楷嘅面積。咁啊，代表住如果我計到呢度，我計到成個圓形，我減走藍色，再減走綠色，咁我就可以計到個面積啦。咁所以我就將呢3個面積咧，咁我分為 A 啦，我叫佢做 A 啦、B 啦同埋 C，咁啊方便我哋一齊做運算啦。好，咁啊啱啱計到個 radius 咯，咁我哋 define 咗個 centre 啦，咁即係代表住 OD 咧同埋呢一個嘅BO 咧都會係8啦。咁啊，順理成章，我哋已經計到黃色嘅部分啦。咁就係我哋可以先計個 A 出嚟啦。A 就會係圓形嘅面積，咁所以就會係派乘以8嘅二次啦。咁啊，A 嘅部分，咁啊第一 part，咁就會係派乘以8嘅二次，咁就會計到係64派 cm 二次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我哋亦都要計算藍色嘅部分。藍色嘅部分就係講緊細嘅圓形半圓嘅面積啦。細嘅圓形嘅半圓嘅面積，咁代表住我哋要揾咗個 radius 先。咁啊，其實好多 radius 嘅。咁啊
D 咧同埋 OB 就係講緊大嘅圓形嘅半徑啦。咁當我哋 consider 翻啦，其實 G 咧呢一點就會係屬於細嘅圓形嘅 center，咁即係代表住 GD 等於 GB 等於 GF 等於 GE，咁啊等於個 radius 啦。咁啊呢四條邊咧都會係個 radius 嚟嘅。咁啊我就叫佢做 R 啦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我哋點樣揾呢個 R 咧？我可唔可以用直角三角形咧？咁啊，所以呢一個位我哋要留意啦。呢個嘅直角三角形，呢個嘅直角三角形我點樣去證明咧？咁啊，我就會用 center perpendicular to 一個 midpoint 啦。咁就係因為 O 點拉到落嚟 BD 嘅時候，呢個 BD 係屬於呢個大嘅圓形嘅其中一個 chord，由個 center 拉到落嚟嘅 midpoint 嘅時候，佢就會係90度啦。咁所以我哋係先 confirm 到 GD 係等於 GB，因為佢係個 radius。咁所以 O 點拉到落嚟 G 點嘅時候，呢一個 midpoint 咧就會令到佢哋係 perpendicular。咁所以我哋亦都知道 OGD 會等於 OGB，大家都係90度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 consider 翻個直角三角形。呢一個直角三角形啦，就係 OGD，咁啊幫我哋去計算翻個 R 嘅長度啦，即係個 radius 嘅長度。咁所以咧 R 咧就會係8嘅二次減4嘅二次再開方。咁呢度就用緊個畢氏定理啦。咁啊計到 R 咧就會係8二次減4嘅二次，咁就會係開方48。咁所以 B 嘅面積咧，我哋都計算到啦。B 嘅面積就會係派開方48嘅二次再除2。咁呢度就係計緊半圓嘅面積。咁計到出嚟咧，就會係24派。咁啊，處理咗兩個部分啦。咁啊，去到第三個部分，我哋就去處理綠色呢一度嘅面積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涉及到個 sector。咁我就會用個 sector 減翻呢個三角形嘅面積。咁啊，分兩步去做。咁但係個前提就係我哋亦都要 define 多一樣嘢啦，就係要 define 埋個 theta。咁啊，啱啱個直角三角形好好用啊。咁啊，個直角三角形話到俾我哋聽咧，OG 咧就會係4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就會有8啦。咁啊，個 theta 咧我哋亦都可以揾到出嚟啦。咁啊，所以去到第三個部分，咁啊第三個部分我哋先揾咗個 theta 先。咁我哋可以用 cosine theta。咁啊 cosine theta 等於4 over 8，咁啊1/2。咁所以 theta 咧就會係60度啦。60度，咁即係 angle BOD 就會係2個 theta。今日我想睇成個 sector 咁樣睇，咁所以2 theta 咧就會係120度。咁所以我哋就會集中火力去處理呢一個部分啦。就會處理 OBD 呢一個 sector，咁啊120度啦，咁啊個 radius 就會係8啦，咁啊所以綠色嘅部分咧，呢一度咧，即係我哋所講嘅 C 嘅面積咧，咁就會等於 sector 嘅面積派啦，乘以8嘅二次，再乘120度，除360度，減翻1/2 AB sin theta 啦。咁所以就會1/2 8乘8乘以 sin 120度。咁啊爛數嚟嘅應該，咁啊照撳嘅啫。咁就會係8乘8啦，乘120啦，除360啦，即係除3啦，所以64除3，咁所以就會係64 over 3派，之後就再減翻8乘8乘以 sin 120，之後再除2，咁爛數227.7129129咁不如直接撳埋佢啦，就係64派除3
之後再減呢一個，咁所以就會係39.30783036 cm 咁啊，有晒三個資訊啦，你會見到咁啊，同時間我就會將呢個答案咧咁啊 store 做 C 啦。咁所以最終啦，當我哋有晒三個面積嘅時候，我有咗圓嘅面積，咁我亦都有半圓嘅面積，我亦都有綠色嘅面積，咁我就會用 A 啦減 B 啦減 C 咧，咁啊計翻個 required area 啦。咁所以個 answer 咧就會係等於 A 減 B 再減 C， 咁就係64派減24派再減嗰堆爛數39.30783036啊，64派減24派再減 C。咁啊，計到出嚟就會係86.3558759 cm 二次，咁所以答案就會係 D for dot 啦。咁啊，希望呢條題目幫大家去釐清嗰個做法啦，之後同埋當中點樣去睇，點樣去運算嗰個面積出嚟啦。咁啊，希望呢條片幫到大家。